冇錯，我哋依家即興去邊度？耶！Let's go！往順德往西方向行駛，即將向右前方進入交匯處，往順德往西方。我哋依家去食蓉邊排骨飯啦 ，Let's go！超多人，全部都係搭台噶。到啦，我哋個餸，依家最出名嘅就係呢個，特登過嚟食呢個，所以先嗌呢兩嚿嘢。Oh my god！我哋食完跟住落大雨，都唔知點算。不過好彩我哋有遮。我哋依家出發梯底牛乳鋪啦，因為依家出邊超大雨噶，我哋所以揀咗啲室內嘅地方行咗玩咗先，跟住再出去出邊掃街。光鮮亮片。我哋啱啱泊咗架車，跟住依家步行過去，因為嗰度泊唔到車，有啲逼。落雨都咁多人，好誇張啊！順德乜都得，我哋到啦，橋底牛乳鋪。我哋叫咗雙皮奶，跟住同埋水牛乳。我哋個罩奶，中意啫咩？我哋嚟食呢個信小饅，好唔好食？真係㗎！快啲嚟食先。你評價下啱啱嘅鰻魚好唔好食？好食咧就好食嘅，不過咧佢嗰個味咧就同你喺真鮮啊元氣食嗰啲鰻魚係一樣嘅，唔知係咪呢度唔俾入日本嗰啲鰻魚，懷疑係嗰啲當期原條真空鰻魚，跟住攞嚟燒咯。不過價錢嚟講，其實都抵啲食嘅，我覺得。啊！一定要嚟食啊，所以可以試下。唔 OK。跟住呢度超多嘢食，有粽啊，跟住好多間水牛魚啊、薑撞奶啊、啲手信手飾嗰啲，所以喺呢條街度行下嘢飲。我哋依家周圍行下，呢度有啲似汕頭嗰邊嗰啲街道，都係景點區。我哋依家行到嚟華蓋路嘅步行街啦，其實呢度都有少少似深圳東湖嘅地方，可能太多嗰啲背景音樂啊，好大聲啊。榮華，佢想食菠蘿包。拜拜。拜拜。食啊！依家食啊！好唔好食啊？我中意，啱啱新鮮出爐，好熱啊！都喺入邊。你明應該有餡都咬唔到。呢度仲有賣粽嘅，好香，但我哋好飽。詠春打，我哋入呢間咖啡度坐下，
超有露營 feel。好文青啊呢度。而家停咗雨咧，開始多翻雨。風雷嚟㗎而家。我哋依家去豐記度買金刀倫教糕，因為媽媽話想食，所以我哋依家去買。啱啱仲喺豐記度買咗牛乳片，不過唔知好唔好食。佢哋話送飯送粥咯，但我想單食試一試。突然間經過見到呢間亞麻私房名店，超多人排隊。聽講係百年名店，佢係食糖沙翁，所以我哋就排隊試下。我哋等嘅時候唔係等好耐，所以就好快有得食。呢個係佢個製作過程。水牛奶應該開始，得啦。OK 啊。紅辣紅嗰個係靚嘢，呢個係中意咪蛋味、奶味、濃味好多。呢啲頭髮，試下面嗰個醬。點解同我覺得一樣？我中意紅紅，我中意藍點。佢呢個唔煙啊，呢個係花咗唔好辣。會甜啲咯，染呢個醬。我哋搵到架車啦，依家上車。我哋依家出發漁人碼頭啦。我哋終於到咗漁人碼頭啦，好似都幾多嘢行。好 Q 啊！呢個係愛心嘅燈，好大啊呢度。對面都有個商場，我哋依家行咗呢邊先 ，Let's go。呢度有個燈塔。碼頭海邊，係啦，順德漁人碼頭，跟住呢度附近大食下嘢，啲人飲咖啡、薯仔蔥。呢度有好多明星嘅畫畫。雖然我唔知佢哋係邊個，但係都畫得幾靚嘅。有興趣可以嚟呢度打下卡。哇！我想講，我估唔到呢度都幾多嘢行咯。不過夜晚有啲凍啊，可能啱啱落完雨，然之後我哋兩個就短衫短褲，唔係短袖，超凍。我哋而家周圍行下。啱啦，有 Jenny 啊，有興趣嘅快啲過嚟啦。我哋依家行過嚟對面嘅商場，即係啱啱 M 記嗰度，跟住好似仲有黃嘉怡，跟住呢度都有好多嘢行。呢度有一個噴水池，中
中心點，其實都幾靚嘅呢度，係咪啊？係冇錯。哇！呢間嘢好有 feel， 好日系啊，勁靚喎，應該餐廳嚟噶。呢度有條大食街，好多賣手信嘅店。我哋依家去搵翻架車，跟住開去食桑拿雞啦。到啦，喜訊私廚有啲散光。哇，好癲啊！兩個人食咁多嘢，眼大肚窄。咩啊？好，一陣就睇下你點。哇！但我覺得望落去好滑喎，你唔好食佢嘅雞皮咯。真係咁多你就攞快啲超啊！幾好食，超好食，好滑。你啲瓜未食嘅？輕鬆啊！你講咩啊？輕鬆啊！你啱唔係話濕濕碎咩？輕鬆啊！眼大肚窄。好，我哋食唔晒，跟住打包，然之後我哋而家離開，要離開邊度？順德。拜拜。好多豬豬啊！突然間開下車見到。有左邊三車線，保持左邊主路行駛。師兄 ，hello。係屎忽，好臭啊！你想開出門啊？條尾啊！開出門超臭嚟。傻噶。超你啲朋友